基督徒嚟。點解啊？反天家，如果針打死我即刻上天家，咁我即刻落地喎。針打死你，都唔諗我感受嘅嘛，係咪先？係一個人，我懟冧曬所有人，我點啊？我唔諗我咧，就諗自己喎，真係幾痛苦啊嘛。OK， 但係對於嚟講係好寧願快啲去，但問題就係呢個種咧係一個好被動式。好無可奈何式，要快啲走，係嘛？唔好話，唉，真係好啦，中咗呢一招黑色線，真係快啦咁樣，冇人會咁噶嘛，係無可奈何地咁樣做。呢一個咧係我哋普遍上見到啲朋友就係呢種嘅感覺。頭先咧，我咪講咗話，問題唔係問題咧，解決問題先係問題係嘛 ？OK， 點樣解決問題咧？通常咧，佢諗嘅嘢咧係諗到一個唔好嘅嘢。如果佢唔開心嘅嘢，呢個故事咧，因為我講一個故事啦，佢嘅故事啦，唔開心嘅嘢，我哋只係要將佢有唔開心嘅嘢重整多一次，重整多個意思一次，揾出第二個答案。第二個答案係咩？佢個答案，第一個答案係咩？唔開心，想快啲死嘛，係嘛？揾第二個答案係乜嘢？我又唔好話咁積極，咁積極一開心，有 cancer 一定唔會開心嘅，一定唔會開到心嘅。原來你有一個使命，又或者你係另外一種嘅意思喺度。唔好話諗到唔開心就一定係開心，唔開心就冇咁難過啦。或者原來上帝使用你，雖然你係難受辛苦，但係原來上帝裏邊有個心嘅，有心嘅係啲乜嘢？我唔知道，我哋揾一揾呢個心意。當我發現咗呢個心意，原來係咁嘅，原來有呢種嘅，有呢個方向目標嘅，就覺得乜嘢？原來上帝使用緊我喎，咁啊，即係唔係卒仔嚟嘅喎？咦，原來我都係有名嘅角色喎，唔係以打到企喺後邊喎，係有用喎，係有貴重嘅器皿喎。咁我點啊？我咪有呢個能力去生活落去咯，係嘛？我哋諗下計仔點樣幫。但係第一件事咧，我要俾佢嘅感覺。以前嘅角色做唔到，翻工係一個重要嘅嘢咧。玩係咪重要一樣嘢咧？我點解咁講咧？第一人有病咧，第一件事後生嗰啲就諗下，我翻唔到工喎。我讀書嘅朋友，我冇得玩喎。點解？因為我不嬲日常係咁噶嘛。突然間冇呢個方向做，我咪好似唔係人，冇價值，冇嘢做咯，係嘛？我賺錢噶嘛，而家使錢咧，係嘛？對於人嚟講咧，開頭會有呢個諗法，但係我想問一問啊，你有冇識啲朋友出世到現在都唔使翻工啊？有冇呢啲朋友啊？我有㗎，我家姐個女中度人士㗎，我從來都冇我家姐從來冇期望佢要翻工揾錢㗎嘛，佢最緊咩啊？佢開開心心，佢能夠生活到。佢就完啦。點解？因為我家姐會覺得好大嘅唔開心，因為佢嚟到呢個世界上，但係佢有呢個困難，但係佢最緊要係俾一個冇愛俾佢個愛錫嘅人，呢個就係目標，係嘛？唔通你係仲要佢去做呢啲嘢？唔會㗎嘛，係嘛？當有呢啲情況底下，你要明白呢樣嘢，你唔係需要去做一啲佢做唔到嘅嘢，而係改變你嘅諗法，去做一啲嘢。後期嘅朋友咧就食唔到嘢啦，食嘢辛苦啦，係嘛？食嘢開始咧胃口冇啦。後期咧嘅朋友咧就痛啦，
即係個病情開始有啲出現到有痛啦。到最後嗰時咧，佢都唔擔心呢啲嘢啦，擔心點樣使咁多錢咧。到最後錢都唔緊要啦，最緊要咧係咩啊？好死啦！對佢講最後邊咧，好死呢樣嘢。咁啊，一好死同冇死嘅分別咧，就係、是、我哋要諗一諗，我哋關懷四寶係點樣？咁我做咗10年嘅關顧工作，我主力咧就係同啲朋友同屋企人打交道。例如乜嘢咧？佢最愛錫嘅人，又話一啲朋友咧3唔識7嗰啲朋友咧，就唔識嗰啲就唔使識啦。佢冇探你，不嬲都唔探你，咁冇使叫佢嚟探你啦。你就揾啲最愛錫嘅人。第二次咧，病人咧有呢個病，佢有咩感覺，有咩情緒出嚟咧？大部分嘅朋友係咪會發脾氣啊？係嘛？仲有咧？鬧埋怨啦，鬧下人啦，係嘛？係啦。咁呢啲情緒出嚟咧，要處理喎，係嘛？你處理意思話，你發乜鬼嘢嘅脾氣啊？唔好發。嗱，呢個唔係叫處理啊，呢個壓抑啊，呢個叫係嘛？我見到你好激氣喎，你為咩事激氣？你有乜講俾我聽？你咪痛到你辛苦咧，頂唔順咧，痛得辛苦，咪加藥咯，係嘛？你發脾氣。因為乜乜咪處理嗰樣嘢咯。記住情緒咧唔係壓抑喎，情緒你要處理喎，係嘛？就係咁啊，長期深嗰啲唔講啦，最講簡單就係第3步咧，家人與家人之間嘅衝突咧，我哋化解就係講原諒啦、forgive 啦咁樣。咁我哋發覺一樣就係咧，有啲家人咧可能過去有啲嘢埋怨啊，或者你爭我錢唔還啊咁樣，而家一刻還到錢咧，即係還唔到啦，咁咪要原諒你啊。但係如果話，哎呀，我同個病人關係，同我家人關係冇仇口喎，我恭喜你啦，就跳去第4步啦，去感恩去感恩，去感謝周圍嘅人。呢一個係我哋，如果你最臨終嘅話咧，你可以做啲乜嘢咧？就簡單，第一。揾佢最愛錫嘅人，咁就家人啦。第二就係處理佢自己對家人嘅情緒。第3，如果可以有獲埋怨嘅就原諒。第4，同家人講多謝感恩嘅説話。如果咧你話專注家人最親密嘅關係咧，我哋通常就專注揾佢原生家庭。香港即係有人話我白頭人送黑頭人啦，如果後生嗰啲人咧就好驚父母係嘛？我見到啲有上一代兒子有病嘅話咧，佢恐防會傷害父母心，點解自己走先有父母？呢個係有啲大部分年青人係咁諗，但我相信好多年長嗰啲，除咗文室嗰啲朋友之外咧，大部分年長咧都唔會咁諗，大部分年長都覺得好珍惜仔女佢相處嘅時間。不過仔女有啲自卑，可能我覺得好似自己做得唔好，要搞到要去呢一樣嘢。所以咧，我哋通常咧要去增潤個關係，即係肯定佢哋自己嘅關係，或者修補佢哋嘅關係。我又講下個故事咧。有一年咧，有一日5點半，我收到個電話話我聽病房有個男人好氣喘得好緊要，佢肺癌嘅，40歲到啦。咁啊病房裏邊。咁我15點半啦，咁我放5點9㗎嘛，大佬，你5點半揾我，咁我之後放唔切工啦咁樣。最主要嗰日就係點解咧？因為我仔啱啱打俾我話咧，佢學校俾人偷咗部電話，咁啊嗰部電話仲我1個月前買俾佢新嘅電話，好開心拆箱，影下相啊新電話啊咁樣，咁啊可能太開心得滯咧，日日上堂喺度玩電話啦，玩下咪擺低咗，咪俾人攞咯，咁啊。佢打翻去喊到肥肥，咁我會翻去同佢做哀傷輔導啦，電話啦。點突然間有個情況咁樣 call 我上去，我見到呢個朋友咧40歲，氣喘得好緊要，講唔到兩句，戴咗口罩。我同佢話：先生，我見到好辛苦喎咁樣，我睇有咩嘢可以幫手嘅。我同佢講我係咪阻住你啊？咁啊，
我見到好辛苦喎咁樣，我睇下點樣乜嘢咩即係耍我啦想，但我真係叫佢辛苦，氣喘得好緊。咁我諗緊，好似走咗去又唔係咁好喎咁樣。啱啱6點鐘佢媽咪入嚟探佢啦。咁我捉住佢媽咪傾偈咁樣，我捉住你個仔而家個病情咁樣喎，你點睇呢個病啊？我通常都會問佢，你點睇個病啊咁樣，都冇辦法㗎啦。佢見到咁樣，不過佢又衰嘅咁樣，我話佢又衰，佢點衰啊咁樣，跟住將佢話呢個仔咧好唔生性嘅，以前咧玩女人啊，又問我攞錢啊，又唔俾家用我啊，跟住就可唔可以做自己攞綜援啊咁樣，點樣啊？即係衰啦咁樣，哇！即係有咁衰得咁衰，講晒佢啲衰嘢出嚟咁樣，咁我心諗衰，如果就咁走，我都好衰啫咁樣，同埋死人，我成日都同人講話，死人冇分好人同壞人嘅，天下即係日光照好人打人啦係嘛？佢雖然過去唔好，但係阿媽媽我好好奇喎，點解你都嚟探佢嘅？係嘛？咁唔好啦都嚟探佢，佢話我得個粒仔，同埋始終都兩母子啦咁樣，佢冇做咗啲嘢令你都覺得佢都係孝順你㗎，都有。佢有病之後翻出嚟揾我飲茶啦，都同我一齊分享個生粥牛肉食啦，都點一個食兩個食啦，佢都爭住埋單嘅，咁樣單對單都有嘅咁樣。似乎阿仔都想孝順你喎，係嘛？係，雖然佢過去經濟唔好，但係佢其實都孝順我㗎。買嘢都會買埋我份啊，買飯都買埋我份啊咁樣。咁你覺得呢個仔？如果都有孝順你，可唔可以話俾佢聽？你知道呢個仔同樣都錫你啊咁樣。好咁樣。咁我就同佢彩排咗一次。如果係阿仔，你會點同我講啊？我同你講我講唔到嘢喎。如果你覺得呢個仔乖嘅話，你點會肯定佢啊？咁樣，我同佢設計咗一對白咁樣。咁佢就走去床邊度同個仔講話：阿仔，我都知你好想孝順我，雖然你有呢個病。都冇辦法啦，知道而家呢個情況你都辛苦嘅，但係你永遠都係我個仔，我永遠都係你阿媽，我哋永遠都係兩母子㗎咁樣。佢聽完個仔就點晒頭啦，咁啊，咁我望一望6點3啦，我放工啦，我走啦，翻去睇個仔啦咁樣。我翻去同個仔講話：阿仔，你唔見咗電話都唔緊要㗎，你永遠都係我仔，我都永遠係你。因為仔又啱咗喊咁樣。咁你話唔翻學嘅真係，真係大件事。因為唔知俾邊個偷嘅咗啊，唔敢翻學啊，唔緊要啦咁樣。咁第日翻去醫院咧睇翻個牌子，個病人7點鐘走咗。咁原來聽阿媽呢句説話咧，佢個心就好似被原諒啦，被即係釋懷咗就走咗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常見有啲朋友個關係唔好嗰啲，我哋諗方法去幫佢修補關係。尤其是呢個修補關係都幾難嘅，點解？你爭我咁多錢點還咧？係咪先？係咪先？或者你表做啲乜嘢？哎呀，阿媽我知錯啦咁樣，你原諒我。佢又講唔到喎，真係嗰刻。唯一係乜嘢？你係原諒佢。我哋有能力，我哋做呢一步。雖然咧佢冇同你講對唔住，佢爭咗一句對唔住，但對你嚟講，可能咧你要幫佢去圓滿佢嘅自己嘅一生，可能你要行第一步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常見嗰種嘅難度。咁係做啲乜嘢咧？細説過去嘅故事，家人有好多故事，點點滴滴。記住點點滴滴咧，我哋要講出嚟。講啲乜嘢咧？處理佢自己嘅情緒，其實最主要就係提供一個介入點。介入點咧就係重整佢個生活意義。個生活意義咧對佢嚟講可能唔係咁好嘅，又或者過去可能好好嘅，不過冇講出嚟嘅。例如乜嘢咧？我伯伯拖住個婆婆入嚟，唔係拖住，我伯伯行先，個婆婆企後邊。我伯伯有病，我婆婆睇住佢。我就同我伯伯講：你婆婆好關心你喎。女人係咁啦。話你係都好錫你喎。我知啦咁樣。你係咪都錫太太嘅？唔講啊呢啲嘢，唔講啊咁樣。但太太好照顧咗你50幾年，
佢煮飯好好食，佢又真係幾好嘅。佢照顧家庭好唔好啊？都好嘅。佢做咁多5萬幾年，佢想有一句説話啫，係咩啊？你話咧？話咩啊？係咩啊？嗰句咩説話？多謝啦。或者嘛，太太你真係做得好，係嘛？咁佢如果肯講嘅話，仲好啦。錫一啖老婆好唔好啊？點解笑嘅？點解？錫成日都難啊，係咪難啊？我呢度又講個古仔啦咁樣。咁啊年頭咧有個婆婆，我哋走嗰時咧，如果我哋有房咧，我都盡量有間房咧俾佢哋一家人住咁樣。咁啱啱嗰日咧安排咗間房俾個婆婆80幾歲，有個公公咧就坐喺側邊喎。咁我嗰日行過咧，裝到個公公坐喺側邊喎，就係公公啊，婆婆今日情況點啊？個公公話：佢死啦咩啊？我話咁咧就你要坐喺側邊喎，你有咩説話同婆婆講啊？你安心去啦，我好好照顧自己啦。